好啦，Miss Fong，咁我哋今次咧再睇下我哋今年度女拔萃啦，或者幾間唔同嘅學校，今年度有啲咩最新嘅趨勢。其實咧，而家陸陸續續喺我哋拍呢條 video 嘅時間咧，其實係10月頭啦，有唔少嘅學校咧已經開始咗 interview。咁今年度嘅趨勢咧，其實各位家長有帶小朋友去面試咧，都留意到有改變唔少嘅，例如多咗好多專才啦，有好多家長去反映咧，其實以排隊帶小朋友入去 interview 嘅時候，前前後後嘅家長都係講緊一啲普通話或者攞住一啲通行證嘅。咁其實呢啲嘅轉變呢，究竟會點影響今年度或者嚟緊未來嘅一個小一面試呢個嘅遊戲啦？咁我哋今次咧繼續有阿 Miss Fong 去講下嚟緊最新嘅趨勢。好，咁我哋而家講下女拔萃呢間學校先啦。上年咧，我哋已經請咗 Miss Fong 咧詳細介紹咗呢間學校噶啦。未睇嘅朋友咧，可以喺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嗰度睇翻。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，因為 YouTube 嘅演算法而家推咗我哋條片俾各位家長睇，但係可能之後你交叉咗之後，佢可能唔再 suggest 翻俾你嘅。咁你 subscribe 咗咧，就一定唔會 miss 咗我哋嘅嘢啦。係啦。我哋同 Miss Fong 話或者日朗方咧，其實做咗好多間唔同嘅直資私立學校嘅。咁如果你想睇翻詳細嘅片咧，你可以上 Google 打 Kidemy，跟住打翻嗰間學校名咧，就會揾到噶啦。我哋用咗好多時間去整嘅。咁如果你覺得又對你有幫助嘅，咁可以 share 翻俾你嘅朋友啊，或者一齊考緊呢個小一面試嘅一啲同學仔啊、朋友仔啊咁等等咯。好，Miss Fong。好啦，我哋講下女拔萃呢間學校先。咁一啲第二，譬如啱啱嗰年啦，其實咧都會發生咗好多有啲特別少少嘅 interview 嘅模式啦，譬如佢哋嘅自理能力啦，咁學校都會着重啊，譬如有啲叫佢哋掛衫啊、摺毛巾啊，或者綁鞋帶啲，因為主要都係睇下佢哋嘅個自理能力啦。另外咧就一啲咧，其實譬如佢哋first round 會做好多嗰啲，譬如一啲理解、一啲聆聽指令，譬如聽到一啲問題咧，佢會吸引仔咧喺一啲適合嘅地方度咧去當係一個答案咁樣。咁另外仲有啲譬如佢哋會有啲摺紙好得意喎，佢跟住個 iPad 咧一啲圖案咧，佢會摺一啲圖案出嚟，即係等小朋友睇完個 iPad，佢理解到幾多啦，跟住就摺翻嗰樣嘢出嚟。咁呢啲咧就都幾考小朋友，即係唔係一般即係啲學術上邊嘅層面咯。咁你去到 second round 啊，咁上年 second round 咧好特別嘅，除咗一啲其實一啲閱讀理解嗰樣嘢去做，有啲即係可能坊間都要講緊，哇，好似好誇張個閱讀理解好似好長，又話莎士比亞文章其實唔係嘅，咁其實一個小小嘅文章要閱讀理解。咁最特別咧就係咧，其實佢哋要咧 final round 嗰陣時咧係要小朋友去做一個 show and tell 咧，係講翻佢 portfolio 入面嘅事情，因為好多時咧家長咧有時做嗰啲 portfolio，有時個小朋友未必咁清楚了解入邊嘅詳細內容。咁當佢哋而家如果突然間叫佢問翻個 portfolio 裏面咧，其實都係比較難去回答。咁所以咧 show and tell 嗰部分咧 portfolio 係需要。咁所以我哋都 foresee 今年可能有機會都會做同一嘅事情啦。咁當然雖然而家未去 in 啦咁樣，不過我諗都要小心啲啦咁樣。同埋家長去見校長方面咧，家長又要填一啲問卷，同埋咧家長同埋咧校長咧都會要答一啲問題，一啲關於生活上邊啦、教養嘅問題。我諗相信好多家長都預備咗唔少咁多啲少少訓練，咁咧目的都係雙方面嘅了解咁樣咯，係啊。明白。我想問下咧，女拔萃呢間學校本身係需要做 portfolio，還是去到即係後尾嗰幾 round 先需要咧？因為我啱啱聽 Miss Fong 講話，喺 interview 嘅時候會問到小朋友，要攞翻自己嘅 portfolio 去做一啲講解咁。本身有冇呢啲嘢嘅咧？女拔萃？會㗎，其實佢都常常需要 prepare portfolio，咁所以小朋友或者家長咧係要早啲去預備咯，即係 in case 佢一定要去 in 嗰時咧，咁都有個 portfolio 可以交啦，跟住咧，同埋咧當中佢都要做 show and tell 咯，翻到 right 嗰陣時咁啊。明白明白，係啦。咁如果各位家長咧，你整 portfolio 有啲咩問題咧，其實你可以咧，參考翻日朗方嘅課程啦。咁佢都有即係同佢哋嘅學生啊或者家長咧去講解，究竟點去幫你嘅小朋友做一個比較吸引嘅 portfolio，去吸引老師或者去學校去留意多少少你嘅小朋友嘅。
其實呢間學校都好着重小朋友嘅各方面嘅協作啊，各方面嘅遊戲啊，一啲指令啊，一啲社交佢哋都睇咁，所以就一如以往咁咧，呢啲家長都預備咗唔少噶啦。不過我諗頭先講啲 points 咧就要特別小心啲。